係啊，你覺得我惡，我冇問題啊，我係好撚惡嘅本身。不過睇情況啦。嗱，馬奇我收撚咗個皮噶啦。點解收佢皮？佢自己知咩事啦吓。做咗多次啦，你冇資格做主持，客席都冇資格。你讀好啲書先啦，唔好成日去表達自己，想表現自己。一個人呢，想表現自己呢，首先要有咁嘅能力。冇咁嘅能力，你要夾硬去表現自己就出醜，面係人嚟俾啊，假就自己丟。你後生啊，好唔好插佢？我唔係插佢，可能我講嘢你，我講啊，粗粗耳仔，可能我講嘢你聽唔明，你真係估我唔到嘅。我諗嘅嘢唔同你諗嘅嘢，你覺得我屌人就得，你覺得我鬧人得，你講我咒人都得，冇問題。你未教過人。教每個人唔同嘅人用唔同嘅方法，有啲人要循循善誘，有啲人要鼓勵，有啲人要打謝。一本天書就唔可以行到老嘅。今日做衰人唔緊要，可能係10年後會翻嚟多謝你，或者你未經歷過啦吓。聽眾好多戇鳩鳩嘅，我唔理佢嘅，我通常我都費事睬你我。我同你講一言，有陣時講嘢吹水嘅，但好多時我講認真嘅，冇人知。真亦假時，假亦真。大家如果洞察到身邊嘅人啊、事與物啊，邊樣係真，邊樣係假呢，你就成功。冇絕對嘅好人，亦都冇絕對嘅壞人，亦都冇絕對誠實嘅人，永遠都係咁。呢個就係世界，好殘酷噶。你估唔到啊！咁樣我又正想帶出一樣嘢，而家就係話，我覺得我呢個台某即係主持咧，真係唔適合做落去。嗱，點解唔適合做落去咧？邊個咧？我播埋首歌翻嚟先講，我飲啖水先。